得㗎啦，行到啦。哦。變上升咗㗎啦嘛，早輪。哦。呢個出邊就滿晒啦，周圍都係草啊，仲係啲根都幾深嘅，但係啲。得啦，起碼3個禮拜，個幾月都冇喐過。你睇下中意吹邊忽啊，自己揀。係咯，呢度有條喉添。啲根又深又拔出咁多爪㗎啦，周圍生。上一次我哋都清得好犀利，好好。嗰啲根乜嘢生啊？草。落幾場雨啊！嗱，咁就係咁落雨幾好生。同埋嗰個位好太陽曬嘅晏晝。哦。一有太陽就啤啤聲。係啊。好似走鬼啊！又陰曬天。陰天先好啊，橫掂都濕晒。而家唔係好曬都 OK。哇！佢話啱嚟嗰時曬啊。係啊。啱啱掘嗰時好曬嘅。哇！呢粒咩嚟㗎？咁得意嘅喎。咩啊？幾 Q 啊！整好晒咧，拖翻，即係係啊，鋪翻拉翻佢啊！好，落雨啦！落出啦！係啊，好啦。呢度又有排清啊！真係，起碼又清3個禮拜。根又深又闊，周圍生，都唔係普通草咁樣㗎，一抽一抽咁，掹晒上面啲草，再掘一掘下邊啲根，仲有好多根。所以咪係咁生咯。哇！你嗰邊多好多喎。好犀利嘅呢隻根，你睇，掹晒下邊再鑿咧一大抽嘅。你呢邊嗰啲真係深好多喎，我嗰邊冇咁深喎，係啊。唔同嘅。好大啊！你可能太陽好啲啊呢邊。哇！呢啲真係好似你嗰啲。硬都係黐住晒，係啦。條頭都攝住晒。哇！要用力啊！係啊。哇！搲佢，即係咁鬆搲佢上邊度嘥力嘅，你話佢找得幾犀利？係啊，掹佢咯。一大抽一大抽。肥有人啊！咁短嘅呢條。去嗰邊。即係清完第一浸，先再清第二浸啊！係啊，個底仲好多根，一路掃翻平佢咧，又執咗好多嘢出嚟。嗰時又細力掘啊，而家要大力咁樣鋤落去先啊！剩呢堆草，啱坐住呢忽。睇住條膠，係啊，我知啊。包啲根包住晒佢啊！咪整啱咪成條咁樣咧。係啊，但係而家唔得啊！你睇，誒都得咧，嚟數下。喂，好。真係要用力啊！真係冇力啊！有一條。佢都唔係好大雨，好似。好似係啊。好過曬。撥翻條頭過嚟先。今次係大咗啲啦。係啊。黐線嘅佢啦！哇！你嗰度真係好勁啊！你嗰度嗰啲真係，哇！你睇下，係啊，掹起晒面頭啲草咧，即係再幫人一掃咧，哇！下邊嗰啲根，佢有掹住，嗱扯住佢啦。係啊，下邊啲根先犀利。
哇！哎，唔係啊，我記得啦。呢個位咧，上一次咧，佢用個大鋤頭咧，就咁鋤起晒面嗰啲嘅啫，手背啊冇力啊。你做咩唔整嗰幾棵？落極都未停，但係又唔係好大好大，幾好，幾舒服，好過曬住熱辣辣。頭先大啲啲咯，嗱而家又開始大啦，而家又開始密多少少。都得晒啦，由得佢啦。係啦。真係重啊！嗰啲泥啊。係啊，潑晒水啊！哇！呢一米哇！哎呀！哇！好多蚊啊！哇！黑掹掹一隻隻咁啊飛啊！係啊，唔落葉蒲晒出嚟啊！而家飛到成身都係。蚊香好大。又停咗雨一陣。哇！你唔坐喺度啊？落多陣啊，係咁。慢啲先。你睇呢隻。哇！啊，幾劈泥啊！哇！又好重啊！嗰個籠啊，又好重啊，拉都拉唔喐佢。又落雨。濕晒。算啦，反正。哇！清晒啦〜